各位觀眾大家好，如果你有香港腳啦、手痕、腳痕啊、甲溝炎啊一啲咁嘅皮膚問題嘅話咧，1蚊幫到你。1蚊係咩嚟？呢個膠袋，呢個膠袋就已經幫到你。如果你膠袋係唔使錢嘅話咧，即係話俾你聽，1蚊都唔使。跟我嚟。之前我有介紹過啦，我老婆咧甲溝炎咧，我就用一隻咧叫白花鬼頭針咧，白花鬼頭針或者叫咸豐草咧，就幫佢搞掂咗啊嘛。OK， 咁今日咧就唔係我老婆有問題啦，係我仔有問題。咁事緣咧就係因為咧佢參加咗呢啲外展訓練咁樣，咁18日裏面咧8日就喺海度啦，8日就係行山啦。OK， 咁多日裏面咧經歷咗咧3次定4次黑雨喎，咁咧就基本上無時冇得落雨啦，所以咧成身濕晒，包括隻鞋都濕晒。中間裏面咧夜晚咧就瞓橋底啊、瞓廁所啊啲咁嘅情況底下咧，又懶得除鞋啦，因為咧其實嗰陣時咧佢覺得好臭，咁啊驚尷尬，俾啲天微，即係俾啲隊友咧就嫌佢臭咧，咁佢又唔除鞋喎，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咧又濕又暖嘅地方焗咗18日，咁你話咩香港腳、歐洲腳、日本腳乜都有啦，咁佢翻到嚟除鞋嗰一下真係好臭，咁所以今日都係一樣啦，我咧就重施故技咧。就摘翻一啲白花鬼頭針咧，就幫佢洗腳。咁但係咧，今次佢有少少唔同，我覺得咧佢好嚴重。你睇下佢呢個咁樣。嗱，呢啲咧就係白花鬼頭針啦。OK， 好易認嘅。嗱，如果你認唔到唔緊要，你揾啲有白花嘅你就認得到噶啦。OK， 嗱，你見到啊？呢對白花，嗱，好易認嘅。OK， 見到呢對白花，佢就係白花鬼頭針嘅花啦。OK， 咁所以呢棵咧就係嗰棵草啦。嗱，佢有個特色嘅，你見咧嗱，佢啲咁嘅啲葉咧係有咁嘅鋸齒形啦，係咪？同埋咧，你見到佢一層層、一窗一窗咁樣落嘅，見到？咁啊，好多網友咧就話唔識點揀喎。我今日教你揀，見到白花唔得就止，仲要見到佢一窗一窗同埋啲葉嘅鋸齒形，得唔得？係啊，嗱，基本上咧呢啲咧係周街都揾到嘅嘢嚟嘅。你咧嗱又見到啦呢個，嗱你見唔見到啊 ？OK。呢度又有啦，其實係周圍都有啦。呢啲咧係寶嚟嘅，但係人哋唔識。咦？竟然我俾我揾到一啲寶喎！呢隻好似係叫絕龍草喎。我翻去問我老豆先，摘佢先，翻去問下人。路邊咧啲雜草堆咧，你都有一摘嘅。咁你做呢個動作咧係咩意思咧？就係咧，你就唔使咧啲市政嗰啲人咧成日去走去摘草啊嘛。OK， 呢個咧係對環境有好處嘅。OK。同埋咧，又唔使帶我仔咧去睇醫生啊！浪費呢個政府資源啦，係咪先？佢隻腳咧係真係非常之嚴重嘅。咁呢下咧，如果咧真係喺留院都有知，係咪呢次？好爸爸不在話下啦，係咪先？自誇啦 ，OK。咁但係咧因為咧我幫啲政府慳咗好多公帑啊嘛，咁所以咧呢個醫管局啊、衛生署啊、甚至乎呢個稅務局咧喺屋企都應該頒翻個好市民獎俾我嘅 ，OK。大家幫我提名啦，唔該。嗱，真係剪到你唔剪嘅 OK， 因為咧實在係太多啦呢啲，因為佢係好粗生嘅嘢嚟嘅，但係咧佢就異常之好喎。你真係好多，其實我哋身邊裏面咧好多嘢都係寶嚟嘅，不過睇你識唔識嘢嘅啫。咁我就唔係話自己識，我都係人教嘅 OK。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咯，係咪？咁一次過咧就唔好剪晒佢 OK。你咩連根拔起嘅話咧，佢冇得散係咪？所以剪少少去第二度再揾。嗱，一次過掃晒所有咧冇功德嘅，你留翻佢少少，淨係剪一倉倉，剪咗少少得㗎啦。咁留翻下低條根俾佢繼續生 ，OK。嗱，基本上咧呢啲白花鬼頭針咧，成株都可以入藥嘅。咁啊，無論係佢嘅花啦、葉啦、莖啦，甚至乎係根咧，都係寶嚟嘅。但係寶還寶，最緊要可以幫到你，唔使有香港腳痕啊嘛。呢咁嘅長角路邊咧都揾到，你話幾粗生？咁我之前咧拍呢條咧白花鬼頭針，講搞掂啲甲溝炎咧，就俾人黃標咗啦。咁真係好可惜啊！好多人都睇唔到，我都唔知點解啲人咩心態嘅。你黃標咗我，真係少啲人知啦，少啲人知就真係咩事啊？你係害人咯，明唔明白啊？呢咁好嘅嘢搞得掂，人哋因為人哋病啊，要痛苦啊，你俾個方法人哋可以搞掂得唔得啊？天然嘅嘢冇害噶嘛，食都得，呢個係食都得嘅 OK。可以落得口嘅嘢有幾咁大害處啊？就算唔得都好，有咩損失啦？1蚊雞呢個膠袋嘅價錢，呢個膠袋我問阿媽攞嘅，唔使錢。所以我唔介紹俾你咧，我覺得對唔住自己啊，唔係應該對唔住你。嗱，因為今次我仔咧情況實在太嚴重啦，所以淨係咧白花鬼頭針咧，我都覺得唔夠保險，我要落多一樣嘢，我嘅秘密武器，跟我嚟。
我覺得做老豆咧好唔容易嘅，即係所以咧我好尊重我老豆嘅。OK， 嗱又要識揾錢啦，又要識煮飯啦，仲要識得幫屋企人醫病。我個仔隻腳咁臭咧，就一定係好多細菌，因為好多死皮啦，啲細菌食嗰啲死皮啦，所以惡臭係難頂嘅。咁點算好咧？咁咧要治菌嘅話咧，有一隻嘢咧叫做川蓮或者叫黃連咧，好有效，就係咧嗰啲頭瘡咧都可以醫得好嘅。我仔之前嘅頭瘡咧就咁整好噶啦。咁啊買黃連，而家去藥材鋪啦，又係天然嘢，又係食得落肚嘅嘢，使乜驚？老細要1兩川蓮啦，唔該。呢度1兩。我買藥材咧，中意嚟呢間藥材鋪咧，點解咧？因為呢個老細哥哥仔同我講咧，佢啲藥材冇俾硫磺分過嘅，聞到有酸味嘅。Okay? 你今次咧浸皮膚啊嘛，你有硫磺分過，敏感必然噶啦，死緊啊！所以一定要去啲藥材鋪好似佢咁靚仔啊，OK，咁單純、咁純嘅 OK 嘅藥材咧，你先可以去浸你啲皮膚。呢個川蓮咧先至有效，唔好周街買 OK。見到聞到有酸味，走。呢1兩咧夠幾次用噶啦，可以。呢個頭瘡一流，呢個45蚊，頂你480蚊睇醫生，抵唔抵先？錢唔係一個問題啊，最緊要好啊嘛，病好辛苦噶。新鮮嘅白花鬼頭針或者叫鹹豐草，你中意見乜都得 OK。冇硫磺分過嘅黃連或者叫川蓮，香嘅。有少少甜味，不過咧食落去你就知苦到爆。基本上呢度1兩咁多咧，可以夠好多次用嘅。OK， 呢度咧我會大約分咧3次到啦。但係咧我個仔隻腳咧咁嚴重咧，但係呢度咧一半。OK， 係啊，喂，呢啲天然嘢藥量唔會過噶嘛。OK， 咁呢個咧我就一陣間啦，我就愛嚟煲水噶。咁當然有主角啦，就係呢個都要煲水啦。摘出嚟咧一定要洗嘅，因為咪我俾網友鬧噶，次我咧話我唔洗嘢 ，OK？ 洗，聽話嘅 ，OK？ 你煲完咪一樣，乜菌都死啦，仲要我喺野外摘，冇農藥，冇化肥，最天然嘅呢個係organic有機栽種。今次有啲特別嘅，因為咧佢係2味藥材啦 ，OK？ 咁咧我就唔會一齊煲嘅，我就分開煲。我咧。就習慣用呢個 Blue Filters 咧嚟到煲我啲食水用水嘅 ，OK， 因為佢夠乾淨，因為佢講晒乾淨。咁呢個係川蓮啦，好簡單啫 ，OK。將呢啲黃連擺落去，浸個面啦，又係一樣啦，同你煲中藥一樣啦，浸個面得噶啦。咁煲到嘅咧，收乾少少水咧就搞掂噶啦。我唔阻佢啦，將你呢啲白花鬼頭針擺落嚟，唔使咁考究噶吓，簡單噶咋呢啲嘢。倒翻啲滾水喺度煲佢。呢個滾啦 ，OK， 滾咧我就習慣咧咁樣打開蓋，收慢火，由得佢煲到佢差唔多乾，你見到啊嘛。咁呢度咧你就咁用呢個狀態咧微滾咧，你煲佢咧10分鐘到你煲佢15分鐘咧，乜嘢味都出晒噶啦已經。呢啲草咧煲嗰陣時咧，佢有啲香味走出嚟嘅會，好神奇嘅。未浸過面啦，我睇擺咗1.5升水啫。咁而家好明顯唔夠啦，我會再擺嘅。你嫌佢慢嘅話咧，你可以用中火都得嘅，但係真係你小心煲燶啦嚇。咁我再落水啦，落到咧冚過咗個面就得噶啦。咁因為我而家用緊呢個高壓煲嚟嘅，好快搞掂嘅啫，同埋咧佢唔會走水，咁所以就唔需要咧就太過多水咧，就驚即係驚唔夠浸腳啦。OK， 大家見唔見到啊？發炎幾嚴重啊！開頭係咁嘅 ，OK， 不特止喎，佢哋腳咧係腫起咗嘅 ，OK， 真係嚇都嚇鬼死我啊！冇好好照顧自己，係算啦 ，OK， 咁最大鑊搞到咧嚴重發炎，咁我望到之後，我梗係唔出聲啦，費事嚇鬼佢啦。咁呢咁嘅嚴重感染咧，最怕咧就會有啲咩蜂窩性皮筋炎敗血症啲咁樣噶嘛。咁我諗都唔嬲就得，聽我帶你睇醫生咁樣，咁去睇醫生啦。咁醫生咧就見到係發炎感染咁樣 ，OK， 跟住話醫生哇好臭喎咁啊，梗係臭啦，咁多細菌 ，OK， 咁跟住咧醫生就俾咗啲藥佢去浸啦 ，OK， 俾啲消炎藥抗生素佢食啦咁樣，咁係啦，抗生素咧消炎藥我就冇食嘅，咁咧跟住咧我見咧醫生咧就俾一支藥水佢去浸啦，咁咧佢就係倒落去啲水度咧稀釋咗佢啦 ，OK。一盆水倒啲咁多就夠噶啦，
咁咧就會變咗少粉紅色嘅，咁啊去浸腳，跟住我咦咁似啲咩嘅咁啊？係我見過喎，高錳酸鉀 OK 嗱呢條片有講過嘅，呢個高錳酸鉀咧係一個超強抗氧化劑，基本上係一個殺菌嘅能手嚟嘅，但係咧佢始終都係咧好霸道啊，即係乜菌都殺啊，總之係殺到乾淨為止咁樣啦。我哋嘅皮膚啊好多菌㗎，但係你要明白啊，當你皮膚冇晒所有細菌之後咧，佢其實係一個真空嘅狀態，佢好多唔同嘅嘢會走入嚟嘅。咁你真菌就嚟了啦 ，OK？ 呢個世界所有嘢咧都係講平衡嘅。唔該啊，你因為腳有臭味嘅時間咧，你唔好走去消毒，亂咁消毒 ，OK？ 因為咧消毒完之後咧，細菌冇咗，真菌就嚟了。你到時咧就係香港腳，仲長手尾。咁但係我哋而家用緊呢樣嘢咧，嗱，譬如以白花鬼頭針為例啦，咁佢係一個天然嘅抗生素。咁佢咧就除咗咧可以抗菌抗病毒之外咧 ，OK？ 有咩菌可以抗咧？嗱，你最基本啦，呢個金黃葡萄球菌啦、大腸桿菌啦、綠膿桿菌啦，呢啲綠膿桿菌咧就係令你發炎啊、流膿呢啲咁樣啦 ，OK？ 沙門氏菌啊、幽門螺旋球菌啊，所以有人攞嚟食咧對個胃咧係好嘅。不過食咧你就因為佢始終就有啲藥性啊嘛，所以食嘅時間唔該你咧就揾醫師嚟到去傾一傾啦。咁佢仲可以咧就抗病毒啦、流感啊，喂愛滋得咁誇張啊？呢個肝炎啊呢啲嗱，我照書睇嘅就 OK 嚇啊，疱疹病毒呢啲都可以嘅嗱，因為佢成分真係你唔知即係咁普通嘅草裏面啫，好多正嘢嘅 OK， 有黃酮類啦、多酚類啦 OK， 呢啲全部咧都係可以干擾嗰啲病毒同細菌嘅生長嘅，將佢啲細胞咧殲滅嘅。最重要係咩咧？最重要咧，佢係唔會影響你啲菌，即係佢淨係對付壞菌，咁你啲好菌咧就唔會殺晒全部。咁你話係咪好正先呢個？咁其實有一次咧，有個朋友仔咧，佢咧就話俾我聽，佢隻腳好痕、好臭，咁啊應該有香港腳㗎啦。咁我同佢講，你不如咧，你揾啲鬼頭針去浸下啦，咁樣應該唔錯嘅咁樣。咁佢真係浸完之後咧，咦真係好咗好多喎，又冇咁臭喎。咁所以咧，我真係極力推介大家咧係你試下啦，冇壞又唔使錢係咪？咁我上網查過咧，白花鬼頭針咧確實咧係對真菌咧都有好有抑制嘅作用嘅，仲可以咧抗菌同埋抗其他病毒。咁你諗下，有陣時咧，你啲香港腳咧，其實咧伴隨住有一啲咧就細菌感染嘅，因為咧你有陣時佢好痕啦，拗損佢啦，咁有細菌感染咗啦，就交叉咁樣咧就雙重夾擊你咧係好辛苦、好凄涼嘅嘢嚟嘅。而呢個鬼頭針咧就比較全面啲去對付呢樣嘢。咁點解咧？我咧就會用加埋呢個川蓮或者黃連落去咧，因為咧川蓮黃連咧都係對呢個細菌同病毒好有抑制作用嘅。咁嗰陣時我仔咧就頭瘡啦，就有啲抗藥性金黃葡萄球菌咧就感染咗佢啦。咁佢已經有個底咧係呢啲咁嘅大菌人嚟噶嘛。咁所以咧，不如咁啦，就與其係啦，我就加埋川蓮落去咧，就幫佢浸腳啦。嗱，呢個搞掂啦。嗱，呢煲咁嘅嘢咧，我煲好咗啦 ，OK。咁咧你就倒落去啦。你見到佢咧係啲黃黃綠綠嘅色嚟嘅 ，OK。淺淺地黃綠色為主啦。咁你再將呢碗川蓮水咧倒一半落去。剩翻呢半留翻下次用 ，OK。咁啊搞掂㗎啦。咁你隻腳咧啲皮膚問題咧就咩細菌感染啊、真菌感染啊、病毒啊、香港腳啊、日本腳啊、韓國腳啊咩都好啦嚇，都好快搞掂㗎啦 ，OK。一浸之後，原先咧好臭㗎，一浸完之後咧，我聞佢隻腳咧，喂，仲係得川蓮同埋鬼頭針嘅味喎，清香嘅喎，連浸3日咧。你睇下見到，你睇下你啲相，你睇你啲相，見唔見到？好得好快啊！真係嗱，我呢個老豆咧就真係懶咧，同埋唔係好合格嘅 OK。咁咧，我見佢咧越嚟越好嘅時間咧，尤其是佢個背、佢腳跟位嗰度咧燒咗鹽啊，好快燒咗鹽之後咧，其實我前後紮咗5次到啦，佢就好翻晒啦。咁跟住咧，佢啲生翻啲新皮出嚟嗰啲咧，佢就自己搞掂啦，唔理佢啦，咁大個仔係咪？咁啊，基本上咧呢個方法咧係既安全又有效，咁所以咧如果咧你係有呢個腳臭啊，或者係其實腳唔一定要香港腳㗎，即係譬如有陣時咧你係覺得腳好臭都好咧，你可以用下呢個嚟幫助你浸腳，灰甲啊或者係生癬啊用佢嚟浸咧係一定對你有幫助之餘咧又唔會傷害你，最緊要又係嗰句唔使錢。如果你話喂唔係喎，你啲川蓮咪要錢咯，咁啊，你淨係用嗰個鬼頭針咧都得嘅，係我想快啲好，我真係驚鬼佢咧，因為佢話又要打波又要去沙灘啊嗰陣時，咁你隻腳爛到咁樣點去咧係咪？咁我想快啲好，咁我咪加埋川蓮落去咯。但係基本上咧鬼頭針咧都搞得掂嘅，所以咧就大家不妨去試一試啦。最緊要佢係天然啊嘛，唔傷害你啊嘛。嗱咁如果你朋友同屋企人咧有啲皮膚上嘅問題咧，你都可以叫佢試一試咧，就算唔得冇效，
冇效咯。你冇傷害㗎係咪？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幫我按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咁今日講完咁多先啦，祝大家身體健康，下次再見，拜拜。